如果你嚟大亞灣睇樓咧，一定要注意一線南山同埋二線南山呢個區域啦。呢兩個區域嚇，佢係靠近深圳近，但係咧佢好多垃圾資產嘅，亦都係呢啲不良樓盤嘅重災區啦嚇。因為點樣講咧？因為一線南山、二線南山樓盤係非常多嘅，但係咧值得入手嘅樓盤咧冇幾多個嘅嚇。佢好多因素嘅嚇。佢有啲樓盤咧就近住高鐵，非常近嘅；有啲樓盤咧就發展商已經入咗 ICU 嘅啦，有問題嘅。當然仲有啲樓盤咧品質非常之差嘅啊。真真正正你可以值得入手嘅一線南山、二線南山咧，加加埋埋5個手指都唔夠，講真嘅嚇。所以講咧，大家一定要小心啦，因為咧。我知道一線南山當時有一個咧叫做國韻雍庭嚇，已經好多人中咗招嘅啦。我知道有啲香港朋友買喺嗰度，感覺都唔係好爽，都有後悔呢種感覺，因為佢已經係淪為飛機盤嘅。當時咧達到話一線南山2萬蚊首期上車嘅時候咧，就好多嘅為咗融資嘅投機嘅呢啲唔係投資叫投機客，佢想買之後咧就套錢，套咗出嚟就斷供嘅啦。到時買落去置落去啊，即係賣出去呢部分咧，到時好多係淪為乜嘢咧？佛體房嘅啦啊，可能佢即時咧嗰個房就放嗰度冇人住嘅，所以一定要小心。比如講首域花園啦，仲有一個咧榮佳國韻啊等等嚇，仲好多嘅樓盤咧，千祈唔好去掂啊！好啦，接落嚟咧，我就嚟踢爆佢嚇1、2線南山呢啲垃圾資產係邊啲樓盤啦。不畏強權，敢講真話，我係偉哥。好啦，接落嚟咧，事不宜遲，嗱嗱聲帶你去睇下有邊啲樓盤啦。好啦，而家直奔主題嚇，大亞灣一線南山，佢點樣嚟嘅？大亞灣一線南山嗱，從呢度開始啊，我俾你睇，從呢度開始啊，一直咁樣。OK， 呢邊咧就係深圳啦嚇。睇到未？呢邊係大亞灣，屬於係一線南山嘅一路之隔嘅。嗱，呢度係沙田嘅地鐵口喺呢個位置。呢度咧就係醫藥產業園，好大嘅嚇。佢未來有一個咧叫做深大城際嘅最龍山站嚇，呢條城軌咧就係呢個位置啦。呢個係地鐵口，呢個城際嘅出口，呢個係27年通車嘅嚇。呢個咧已經係通咗車嘅啦。咁樣見到咧嗱，有幾多個樓盤咧嚇？三偉城已經早賣晒嘅啦，萬城都賣晒嘅。呢個有一個首域花園啦，有一個九世府啊，大中華啊，仲有嘅德州城，呢啲全部都係有嘅，錦繡1號。仲有惠灣中心、國韻雍庭、冠華城。仲有咧就係榮佳國韻、豐國天喜買晒嘅，呢個龍崗城全部買晒嘅。咁幾個樓盤當中咧，佢有佔一大半嘅樓盤係唔建議入手嘅喎。咁呢條咧就係呢度有一條路落嚟咧，就係叫龍山1路啊。龍山1路兩邊好多樓盤，所以講嘅呢條係最近深圳嘅，好似係一線南山啊咁樣啦。佢呢邊咧，佢係有一條叫石化大道嘅嚇。佢石化大道係咁樣嚟嘅，呢度咧仲有一條咧就係龍海2路嚇，龍海2路係咁樣嚟嘅，所以講呢條路一直係對咗大亞灣嘅嚇。咁好啦，依家咧就一線南山幾個樓盤，我一個一個同你介紹下。首先咧，我就嚟睇唔建議入手嘅樓盤啦。個樓盤千祈大家咧就要小心啦嚇，以後有碰到咁嘅。好啦，首先我哋第一從最近度往大亞灣方向走嘅啊，所以呢啲樓盤咧，我就嚟同你一一介紹。最近深圳呢個咧叫做九世府啊，呢個樓盤其實咧佢做到好靚嘅，包括外立面都好乜嘢都好，只可惜咧呢個係德豐嘅發展商啊，叫九世府。其實咧裏面就佔咗差唔多一半嘅樓咧，已經係
抵押咗出去嘅啦。因為德豐爭咗人哋好多錢，佢就攞呢個最好嘅地段幾棟樓攞全部係抵工程款啊，或抵押啊，即係將當時2/3嘅樓盤咧俾法院查封咗嘅，即係攞嚟即係話攞嚟抵押咗，包括銀行嘅貸款啦。依家嚟賣話係現樓，但係最終可唔可以話抵押出嚟賣呢？我唔敢講嚇，而家都係賣緊，所以咧為咗安全起見，呢個樓盤大家咧唔好入手。唔係話呢個樓盤我諗係大灣最靚嘅一個樓盤。點解咁樣講咧？嗱，佢呢度就深圳嘅產業園，見到未？黃色嘅全部係深圳坪山嘅科技園產業園。你睇呢個產業園做到幾靚啊！呢啲建築係咪先？佢一直咁樣建過去㗎嚇。到時4萬億投資坪山，深圳都係咁樣嘅。你睇佢就係同佢兩隔離嘅啫。佢嗰塊牌深圳人民歡迎你嘅喺呢個位置呢塊牌喺度分界線。講真，呢個樓盤可能有1/3嘅佢屬於深圳嘅，但係唔建議嚇，因為佢呢個停工咧停咗成年嘅。而家重啟嘅話咧，下底嘅花園你睇下。好多嘅樹都未種，完全未種齊嘅。佢依家咧變成咧就係污糟邋遢，物業咧都唔知係做乜嘢啦所以講呢個樓盤搞細苦嚇，大家小心雖然話依家咧去到8、9千蚊當時開盤嘅時候買到一波18000幾已經買咗有2棟嘅啦。但係後期推出嘅咧，因為停工停咗1年幾咧。佢先陸陸續續話係解壓，而家有冇真正解出來就唔知啦。好啦，搞細苦記得唔好入下。第二個樓盤咧，我要同大家講嘅咧就係叫做首域花園嚇。好啦，呢個叫首域花園，見到未嚇？得3棟嘅啫，1、2、3棟。你睇下底乜嘢都冇嘅，花園都冇嘅。後面個空地咧又唔係佢嘅，而家唔會起嘅啦。呢個地方咧，佢有係真正嘅一線林森，乜鬼料啦？佢呢度係深圳，從呢度開始就係深圳。呢度有一分界線呢個一腳一踏過去咧就係深圳啦。呢個位置呢條路呢條係龍海二路對過嚟嘅。一過去呢個其實從呢度開始，佢就屬於深圳，真係50米就係深圳。點解話唔建議呢？呢個樓盤第一佢冇批交樓嘅，到而家已經現樓都差唔多1年半嘅啦。現樓入住樓嚟講，加加埋埋可能10幾戶都嘅啫你話咁3棟樓10幾戶，咁住落去你都膽驚驚，而且佢又係冇批交樓嘅。而且依家後尾嘅政策咧，有送契稅送維修機㗎嘛等等，無非就係講真嘅挖個坑俾人嚟買嘅啫。後尾咧就好多飛機客攞去套錢嘅買喺呢度飛機盤，賣咗之後咧，佢好快可能佢一錢套咗出嚟，佢就斷供啦，唔供㗎啦。所以講起呢個樓盤千祈唔好掂，佢3棟花園都冇，佢最關鍵就係前面呢條高鐵你睇個高鐵幾近係咪先？就係前面呢條下三高鐵每日有80幾趟嗰個高鐵嘅咁樣班次嘅，嘈到你真係從朝早一直嘈到晚黑11點都喺呢度嘈嘅。所以呢個樓盤叫首域花園，睇清楚大家呢，如果仲有 A 盞係推你首域花園，即時拉黑佢啦。好嘛，我就唔過多去介紹啦好啦，再要接落嚟嘅呢，就有一個咧大家都係比較熟悉嘅一個叫做國韻雍庭國韻雍庭呢個樓盤，我知道好多香港朋友舊年都買到呢度嘅。其實依家我估計佢都長到廢清嘅啦。呢個發展商佢就係嗰個玉生已經係入咗 ICU 嘅啦，所以講好難救得翻㗎呢個一樣停工停咗1年幾，後尾咧佢就委託咗一間公司德豐嘅銷售團隊，話德豐入咗股，實質上係未入股嘅到而家嚟講負債累累嘅佢而家，所以講依家咧如果話第一棟第二棟推出嚟，
估計交樓咧都唔知交唔交到俾你，但係佢第三棟、第四棟事實係交到樓嘅啊。成個嚟講，包括後面呢個第五棟啊，一二棟、一二五，唔一定交到樓嘅嚇。而家買，因為我知啊，發展商已經係冇錢嘅啦。其實呢個位置有一線南山係好靚嘅，睇到未？寶來廣場呢度沙田地鐵口係咪先啊？所以一線南山嘅都好近沙田地鐵口嘅。呢個國韻雍庭，大家唔好再去買啦，一樣都好多飛機客喺嗰度嘅，買喺呢度嘅啊。好啦，我接落嚟仲係想同你介紹嘅一個咧，叫做龍崗淮灣中心嚇。呢個樓盤乜情況咧？大家知道龍崗淮灣中心咧就係畫到一個大藍圖啦，可以見到啊，呢個未建嘅黃色全部係佢嘅。當時呢個項目咧同龍崗啊同大灣政府最緊要一個咧叫做惠聰集團。惠聰集團係中國互聯網嘅巨無霸嚟嘅，佢總部喺北京。當時咧佢一簽咗約，總部要搬嚟大亞灣嘅，政府係招商牽頭。從呢個樓盤要起兩個雙子塔，大灣最高嘅108億投資嘅兩棟嘅雙子塔，仲有加4棟嘅甲級寫字樓，再加上呢20幾棟嘅住宅嘅。你睇下目前呢點知道嗰個淮灣即係惠聰集團呢，可唔可以唔掂當啦？唔掂當呢，大亞灣嘅辦事處都撤走咗，佢股票呢都係停咗牌嘅，係以前講佢比乜阿里巴巴啊，呢個騰訊啊，呢啲仲犀利噶啊，一個大公司嚟嘅。但係今時今日已經落魄噶啦，佢依家咧講真嘅股票都停牌啦，好危險嘅嚇。所以講咧，佢又撤走咗之後咧，大灣嘅政府都冇再話向呢度投入。而家龍崗咧，而家先起到咁多棟呢度嚇，見到起來嘅。隔離呢度本來佢有學校啊、幼兒園啦等等，有好多嘅配套啊。冇噶啦，因為點解嗱？佢而家得前面見到嘅嚇，一二三四得4棟啊，賣緊嘅都係呢4棟5棟。後面呢個咧仲有50幾層超高層，起好多之後咧外牆都冇搞嘅嚇，到而家停咗工，停咗成年長嘅啦。見到未？其實呢個外牆咧仲係畫泥土嗰種顏色嘅，未開始搞嘅，睇到未？但係呢個咧外牆就唔同啦嚇，嗰度一層白色嘅，做咗層灰嘅，呢個咧就係賣嘅。但係後面呢個咧就相當於爛尾咁嘅啦，都停咗工啊，唔知幾時啦。買咗之後咧，講真嘅咧，得翻呢幾棟嘅啫，相對又係置咗一個爛尾盤嘅啦嚇。佢呢架寫字樓又係停咗工嘅啦，本來有4棟咁嘅寫字樓，仲有2棟咧好高嘅嚇。仲有2棟成差唔多80層咁高嘅，號稱係大灣嘅雙子塔，都冇起嘅啦。周邊呢啲地全部都係佢嘅，而家就停埋呢度啦。啊，呢個樓盤大家千祈唔好去掂下。好啦，而家我就介紹下有一個叫大中華幸福城啊。呢個樓盤咧，我都保持中立嘅一種態度啦。其實呢個樓盤發展商咧係冇問題嘅嚇。點解咁樣講咧？因為佢大中華咧，佢係深圳好多產業嘅，佢亦都係做商業起家嘅。唔知點樣啊？佢商業後尾咧，深圳所有商業都落魄咗，做唔起嚟，反而俾嗰個星豪嘅嗰啲商業咧超越咗嚇。嗰個龍崗係深圳商業做得好勁嘅。佢當時咧想起做呢個盤咧，做住商業翻生嘅，就打造到話26萬平方嘅商業。你睇萬達先11萬平方，佢話打造26萬平嘅，而且咧佢仲招商咗一個喜來登酒店。喜來登酒店喺呢個位置見到未？點知道實起到幾層嚇？佢起到7、8層嘅停咗工嘅啦。本來呢棟樓咧，佢又係40幾層高嘅5星級酒店加埋寫字樓嘅，起到幾層樓停工停年幾嘅啦嚇，差唔多2年停工喺呢度啊，就爛咗呢度嘅啦。咁其他嘅住宅咧？都俾佢建成咗嚇，全部都係現樓。但係呢個樓盤我做乜嘢唔係話好建議咧？佢咧全部係嗰種辦樓使用率，雖然係辦樓嘅使用率非常之低嘅，低到乜程度咧？125平先係做到3房嗰種，110幾平又係3房。
然後咧就搞埋啲複式，呢兩棟啊40幾層嘅複式，號稱乜天際豪宅啊咁樣，一樣啊個複式90幾平方先做到3房，120幾平方咧話係4房，其實咧嗰房間啊唔似房間，複式隔到嘅。但係咧作為港人朋友養老嚟講，複式肯定就唔啱 key 噶啦，驚跌膠啫嘛，偷到地乜嘢係咪先？其實呢個地段咧，所有一線南山咧，佢係非常好嘅，講真㗎。如果唔係佢呢個發展商也係失策啦。如果佢話佢嘅戶型搞靚啲咧，早都賣晒。不過咧，仲好彩嘅發展商咧，佢賣得比較早啊。而家剩低嘅庫存唔多啊，唔多嘅。本來佢當時咧停到個相唔賣嘅，點知我睇得間形勢先攞出嚟。依家咧尾貨咧就剩低50套左右，50套。佢原來冇批都係22000蚊，佢就係同錦繡1號叫板嘅，都係一線南山啊。佢買冇批22000蚊，當時都買到非常之多嘅，俾佢賺到大撚把錢呢個發展商。講真嘅，但係今時今唔知點解呢個樓盤都好似營養不良嘅喎，成個小區嘅嗰啲樹啊綠植種落去幾年啦，哎呀仲係竹仔咁細條，連嗰啲花園綠化都係面黃肌瘦嘅，好似我都唔知蜜月啊，唔好放啲肥料落去啊咁啊，睇落去真係嘅死沉沉啊！呢個樓盤靚咧，佢其實佢嘅規模都係 O K 嘅，反而咁樣咧，提佢入戶大堂啊、到此啊就好緊樓，講真嘅嚇。呢個佢當時喺現前想用地段啊嚟打，點知係第一波紅利俾佢收過早嘅嚇，2萬幾蚊大把人買嘅，你睇沙田地鐵站都喺度，首期花園喺度，佢呢度啊都係非常之近嘅。所以講呢個樓盤咧啊，如果話你真係要近深圳，我唔在意嗰啲使用率，呢個樓盤其實可以而家咧有做緊特價咧7500嘅冇批啊，7500冇批咧，佢係嗰個80幾平方嘅兩房嘅嚇，125平方都去到9000幾蚊嘅，125平方一樣做到3房嘅嚇。好啦，而家咧嚟睇一睇對面，佢呢個叫德州城啊，德州城咧仲有幾十套嘅嗰個存貨。但係咧，德州城我唔係好建議，因為點解？佢嘅品質好似係好古老㗎啦。佢所有嘅小區嘅園林啊、花園啊個花園係夠大嘅，但係咧佢有地底人哋用大理石，佢就係用嗰啲廣場磚嘅喎。所以講呢個樓盤啊，包括佢外立面咧炒到乜嘢咁樣嚇。所以講嗰個德州城嗱，德州城嘅大陸期。依家剩低嘅咧就係呢一棟嚇，嗱前面嘅44、43呢度，裏面仲係零零散散嘅，但係成個小區咧真係睇上好舊啊，好陳舊咁樣嘅嚇。嗱你睇到佢仲係用廣場磚嘅，唔係大理石嘅啊。但係外牆咧，你睇下呢種顏色，但係呢個地段係非常之靚嘅，靚到乜程度咧？嗱下底都係寶來廣場。一寶來廣場一過去咧，就係深圳啊，真正嘅線南山。但係無論點樣都好，成個德州城嘅入住率達到90%，真係佢亦都係一線南山入住率最高嘅樓盤，就係呢度。但係咧呢個品質一般般嚇，佢而家一樣嚇，有一個70幾平方嘅兩房啊，佢就有一個咧係98平方嘅，嗰4房但係一個廁所。所以講呢個戶型咧點睇咧就有啲怪怪地啊，怪怪地品質啊，個品質唔係好掂當。所以講咧呢個樓盤咧，我係唔建議嚇，完全唔建議嘅。咁好啦，一線南山就講咗咁多樓盤啊，唔可以賣嘅。咁邊個樓盤可以建議入嘅？咁呢個咧就係叫冠華城。最起碼冠華城咧發展商所有冇問題啦。而且呢個全部都係現樓啊，深圳又係夠近，要小區嘅園林設計外立面都唔錯，戶型都係幾靚嘅。依家嚟講係8000零蚊冇批，加1000蚊，9000零蚊買到一線南山，真係好抵。因為佢對面咧呢個錦繡1號，錦繡1號咧以前26000，依家都買到14000到16000啊，大裝修咁樣嘅情況下咧，你個大裝修9000零蚊同16000嚟比。咁我諗兩對面呢個樓盤更加
可以選擇啦。佢呢個咧有77平方嘅，做到就3房嘅嚇，77平方我做到個3房，戶型都幾精緻嘅。呢度一入門呢個咧就係飯廳、客廳一個露台，而且呢個廚房咧都帶到個生活露台嘅喎。呢個77就做到雙露台2個露台嘅，係咪先？生活露台晾衫褲放洗衣機係咪先？再入去1、2、3個房間，仲有一個房間陽台房贈送一半。3房77平方，呢個戶型係幾正嘅嚇。除此之外呢，佢仲有一個184嘅、84嘅、83嘅，佢都可以做到3房2個廁所嘅。所以呢個戶型睇到未嚇？一樣呢度入嚟呢個中規中矩戶型嚇，飯廳、客廳呢個露台，廚房帶到一個生活露台，然後咧呢個廁所一個房、2個房、3個房帶到個陽台房，主臥咧帶到個廁所，睇到未？個84平方係3房2廁，雖然2個廁所80平方係 OK 嘅啦。佢仲有一個咧比較靚嘅就係102平嘅，佢做到4房南北通透雙露台嘅，即係相當100平方嘅4個房間、2個露台、2個廁所，一入門廚房呢個係餐廳、客廳、露台嘅望花園第一個房間、第2個房間、第3個房間，加個陽台房，4個房間，主臥帶到個廁所，戶型都係超級靚嘅，即係戶型嘅靚。價單嚟講，雖然話唔算係好平，唔算最平，但係佢都係比較適中嘅。最緊要佢花園做得非常之靚，佢係真真正正嘅一線南山一線南山。畢竟嚟講，兩對面14000到16000，呢個大裝修9000零蚊沙田地鐵喺度，呢個樓盤大家可以值得考慮嘅。仲有一個呢，如果真正想追求品質嘅我就係要買靚嘢呢，咁就講嚟講去就係一個錦繡1號啦不愧係大灣嘅天花板呢個好啦，呢個就係錦繡1號大5期嘅，賣緊都係呢一期。你見到呢個樓盤真係天花板唔係講笑嘅。佢單外立面咧，比其他樓盤嘅外立面起碼差唔多3倍嘅嗰個成本價嚟㗎。佢所有真正嘅外牆做到藍玻玻璃嘅玻璃幕牆，仲有呢就係嗰個鋁塑板德國進口嘅鋁塑板。佢仲喺佢裏面好多綠植嘅，好名貴嘅，好似嗰啲羅漢松鐵絲呢種幾萬蚊、幾十萬嘅綠植非常之多嘅。佢地下停車場都係裝修咗嘅。而且咧，佢嘅裝修標準咧，話去到3000零到唔到4000蚊平方嘅裝修標準，到帶中央空調擺嗰啲西門子嘅嗰啲雪櫃而且嗰種係定制含入式嘅嗰種，話佢一個裝甲門都係2-3萬蚊嘅。所以講咧，呢個咧就係真正嘅就係話大亞灣嘅天花板喺度有追求，佢嘅戶型咧都幾 OK 嘅嚇。嗰個戶型我俾你睇下，佢有個92平方咧就3房2廁嘅戶型。仲有咧就係124、126、143嘅大單位，92平方係3房2廁嘅戶型咁好啦，呢個咧就目前嚟講一線南三咧就係建議呢2個樓盤嘅啫，其他嘅咧講真大多數，所以講應該都好多香港朋友都好少買到一線南三，就係咁嘅原因怪嘅怪有問題嘅咧，就反而好似係有問題咁樣好啦，呢個係92平方嘅，一入嚟見到廚房餐廳、客廳1、2、3個房間主臥帶咗個廁所。呢個戶型係中規中矩，92平方3房2廁嘅。呢個比較大啲嘅咧，佢就單位比較大啲啦。好啦，一線南三咧，講下就係呢個又就係2個樓盤係建議嘅一個就錦繡1號同埋嗰個冠華城，其他嘅樓盤唔好去掂啦好啦，而家嚟講翻嘅二線南三二線南三嘅樓盤咧，有好多其實有係好多唔掂得嘅喎。好啦，首先嚟睇睇二線南三有邊啲樓盤唔可以掂嘅
第一個叫做燦邦景業花園啦，呢個樓盤已經停咗工嚇，停咗1年幾呢度噶啦。嗱，呢4棟嘅1、2、3、4得4棟，因為燦邦咧發展商咧都報咗雷噶啦，啊，記得嚇，叫燦邦景業公館啊。好啦，第二個仲要同大家講嘅嚇，邊個樓盤千祈唔可以掂咧？啊，呢個叫華策平山號1號，你睇起到1、2、3、4、5，佢本來一路起過去嘅，全部停咗工噶啦。呢邊咧買咗差錢都退咗俾人哋噶啦，交唔到樓啊！成個發展商咧呢個樓盤咧都報咗雷噶啦，唔得，呢個叫做華策平山號1號，名頭起得好犀利嚇。實質上呢個樓盤就係有問題噶啦。咁好啦，仲係睇一睇啊，係邊啲樓盤唔可以掂嘅嚇。好啦，呢個叫珠江四季悅城嚇。本來咧呢個樓盤係好好嘅，啊，佢嘅價錢又好低嘅。點知道咧？依家買嘅嗱呢兩棟睇到未？啊，即係14同埋15棟，其他佢賣晒噶啦，入住率都好高。因為呢兩棟嘅做乜嘢話唔可以入手？見到呢條高鐵，呢條高鐵有下山高鐵啦，佢同嗰個首域花園咁樣啊，近到乜嘢一樣，真係㗎。你去到樣板間咧，高鐵一過嗰陣咧，成棟樓都會喐嘅，真係㗎，好恐怖㗎。啊，呢個珠江四季悅城就係近高鐵啦，其他咧好 OK 嘅，講真啊，戶型又 OK，價單又 OK，就係近高鐵。除非你話我唔驚嘈音嘅，誒咁有性價比啦，因為呢個樓盤旁邊咧有一個平山河，下底一個河道公園起好咗，呢度第一期咧好多超市都開咗嘅。當然呢個一直都係起樓嘅，學校啊、幼兒園啦都開咗學嘅，啊呢個樓盤佢就係太近地鐵啦。仲有一個咧叫做潤合名居啊，呢個樓盤大家都唔可以掂啊。好啦，呢個樓盤叫潤合名居，近排咧我見到好多嘅 A 站去 YouTube 呢度咧吹呢個樓盤啊，哇！樓下一個大商業啊，冇錯啦，佢大廈係起咗一個大商業，呢個位置打咗一個大商業喺度，但係咧而家佢貨量賣緊嘅都係後面嘅3棟同埋4棟，見到未？後面又係一條高鐵，好多人咧我睇下拍樣板間咧就故意咧嗰個窗嗰度位置佢唔俾人睇啦，啊就係吹下點樣。雖然話係降咗價嚇，以前係17000嘅冇批嘅，依家嚟講係7、8千蚊，啊7、8千蚊平咗，但係佢又係一條高鐵好嘈。呢個下底一個商業，後面咧仲有一個咧好熱鬧，叫做新寮，新寮有農貿市場啊，有大商場啊，都喺呢度。因為就係呢度咪呢度咁多產業園，呢個東風本田啦，仲有好多嘅嗰個叫做卡貝益電子啊，全部都好多人，所以呢度好多嘅出租屋住咗非常多人，好熱鬧。咁呢個樓盤咧，佢仲有一個缺點，除咗高鐵近咧，佢嘅樓間距好密嘅啊，即係握手樓咁嘅啊。佢嘅樓中間嘅樓間距好窄，呢一棟對呢一棟，裏面嘅花園都係麻麻地。講真嘅嚇，呢個樓盤大家千祈唔可以掂啊！仲有最後一個我要講嘅，大家唔可以掂嘅咧，呢個就係叫做幹茂鴻喜府啦。呢個樓盤真係講真啊，我有個同事買呢度，陰公真係嘅。依家得2棟同埋4棟交樓，足足拖咗1年零3個月都交唔到樓俾人哋啦。呢幾棟咧起咗之後咧停咗工啦，外牆都冇做下，得個空架嗰度，見到未？個外牆做好係咁嘅顏色嘅，呢兩棟做好咗，呢3棟本身咧呢個樓盤嘅規劃，佢要起到好多嘅嚇，呢後面全部係佢嘅地，呢個村民嘅呢個地全部要拆咗佢嘅，起到一條條10幾棟咁多嘅，但係依家咧得翻5棟，呢兩棟
話交樓遲遲套咗1年半都未交樓啊！業主日日都去維權噶啦，呢幾棟而家都係賣緊仲有好多貨賣緊7000零蚊，大家千祈唔好上當啊！記得叫幹茂鴻喜府呢個樓盤。好啦，唔可以買嘅樓盤呢，全部都同你介紹咗啦咁而家二線南山有邊啲樓盤我建議入手嘅呢？二線南山就有一個呢，就係叫做大家知道啦，華發天潤自製城呢個樓盤嚟講呢，大家非常之熟悉嘅啦。華發天潤自製城，當然啦，佢近高鐵嘅呢2棟呢，就有啲嘈後面呢幾棟係可以考慮，因為點解考慮？佢一個品質係比較高嘅，呢個第一個。第二個咧，佢使用率呢個就係港人朋友最中意嘅，佢使用率都係好高嘅，送咗好多俾你，即係好多人都買喺呢度買喺呢度，因為佢嘅所有裝修乜嘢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再加上咧佢又係分4期，但係第4期喺呢個地方咧唔會再起噶啦，唔會再起，下底嘅商業你都唔知會唔會起，但係咧佢嘅街鋪都係開咗第1期開咗比較多，第2期有一部分。第3期而家你啱交樓馬底冇乜商業呢個地方但係呢個咧佢唔單去萬達廣場差唔多3公里但係佢去呢個惠陽嘅中心見到未？呢個好棟叫承建1中心高樓呢度，去呢1.5公里，反而去惠陽嘅中心仲近因為佢規劃咗14號線地鐵嘅愛民站，當然啦而家現場線未建，但係如果建咗之後呢度過去800米就到啦就到呢度咧就係使用率高仲有一個咧就係德州朗斯綠苑呢個樓盤係好易嘅呢個咧佢又係一個可以講品質比較高嘅。好啦，呢個就叫德州朗斯綠苑佢係純品樓成個灣區首個純品樓，視野採光係1流嘅。佢嘅設計戶型戶大露台，你睇下外邊睇上去真係一個寫字樓咁樣。哇！呢個露台睇上去方方正正全部都係玻璃幕牆同埋鋁塑板，睇上去真係好高大上㗎但係咧，佢呢個欠缺嘅就係商業。等商業起來咧，唔知要等到幾時，我唔夠膽講對面呢個樓盤咧冇批交樓，而家入紙率低到好零，10% 都冇呢個。但係佢萬達廣場咧喺呢個位置佢萬達廣場係2公里到2公里左右。但係華發呢度過嚟咧就差唔多3公里啦，因為華發第3期仲要行落到呢度再過嚟去萬達廣場。呢個咧周邊咧呢邊當時最早係恒大徵收咗嘅。咁恒大執咗笠之後，一直就係空喺呢度，唔知建乜嘢啦呢個村民咧好多咧，本來都準備遷走嘅，停咗之後咧好多村民有住翻呢度。所以講周邊呢個咧後面有一個山體嘅龍山虎山龍山虎山喺度。所以講呢個樓盤咧都好多港人朋友買呢度，即係佢戶型事實係靚，品質係又係好 OK。如果話唔係追求即時樓下響嘅大型商業嘅咧，咁呢個樓盤可以嘅。如果你係對商業好睇重嘅咧，呢個樓盤就唔建議啦所以講一個二線南山咁大，冇幾個樓盤值得買嘅，係咪先所以講大家一定要小心一定要。好啦，啱啱睇咗介紹咁多個樓盤，你心裏面諗哇，有冇搞錯要臨近深圳一二線南山有咁多樓盤都唔得嘅，事實一下咁樣。所以講咧，睇樓一定要揾靠譜嘅 agent 唔好嗱嗱聲帶你去買埋嗰啲樓盤，真係到時哭到冇眼淚嘅。當然嗰啲樓盤我同你講佢就係俾嘅佣金係比較高嘅。持有咧，佢成交咗之後有額外漲乜嘢，但係嗰啲樓盤我從來唔推薦嘅。你睇我喺視頻 video 上邊，你係睇唔到呢啲樓盤嘅。好啦只要有其他嘅問題，可以話俾偉哥知可以加視頻上方嘅 WhatsApp 同埋微信嘅。當然我又整理咗一個大灣成個大亞灣嘅一啲唔建議入手嘅樓盤嘅呢個表格有呢個意向嘅可以加我嘅聯繫方式微信，我全部都可以發俾你嘅。
好啦，今期視頻咧就介紹到呢度，再接落嚟嘅視頻我仲會去大灣中山區啊、上陽片區啊、惠陽高鐵站片區啊，所有呢啲片區我都會一一列出嚟嚇，邊啲樓盤可以入手，邊啲樓盤係唔建議咧入手嘅啦。好啦，今期視頻介紹到呢度，下期見啦，拜拜。